咧？我聽翻你咧上個禮拜咧話講翻工作嗰方面有啲靈異經歷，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好啊，係咁咧，我本身自己就喺一間宿舍嗰度做工作嘅。係咁咧，我宿舍咧就分開兩個地方嘅，一個就我工作嘅地方啦，一個就係一道玻璃門咧，就有道電閘嘅。嗯。咁如果出邊嘅人撳鐘咧，我就要聽到個撳鐘聲咧，我就要睇下我個辦公室個閉路係咪真係有人，咁我哋就會有撳個掣咧，嗰道玻璃門就會開噶啦。係。咁咧，呢個故事就發生喺我同我同事身上嘅。咁咧，我記得有一次應該係7月14嗰晚，咁應該過咗12點鐘啊，咁就無端聽到撳鐘喎。OK。咁我哋覺得好奇怪啦，因為我哋宿舍正常應該12點後應該唔會再有人咁樣撳鐘，就算有人入到嚟都係自己同事，佢會有嗰啲工作卡可以入到嚟嘅。係。咁我哋好奇啦，我哋睇嗰個閉路電視，冇人喎。咁我嗰個同事就好大膽喎，咁啊追出去開道門。係。咁啊開個玻璃門冇人，再踢開道防煙門都冇人。咁我哋就開始驚。OK。係啊。咁最尾都解釋唔到咩事㗎。係啊。係。OK， 咁所以就即係淨係有人撳鐘，但係冇辦法知道。係啦，冇辦法知道。係啦。哦 ，OK， 咁但係有冇問過啲同事？其實即係雖然因為咁啱嗰晚係你話即係農曆7月嗰啲時候啦，之前有冇試過啲留到夜晚嘅同事都有類似嗰啲古靈精怪嘢聽過？其實我自己親身仲有一個經歷嘅，就喺嗰度嘅。係。咁我哋職員咧有個職員專用廁所嘅。係。咁我就衰嘅嗰晚就去廁所冇閂門，因為大家都係男性。咁咧我去緊小便嗰陣時啦，咁我無端端聽到人同我講，喂，咁我自然就會 get 到話係咪個同事喺出邊嗌我啊？咁我咪同佢講翻聲，喂。咁跟住佢又繼續，但係你又咁乖，人哋餵你，你會餵翻佢。好有禮貌喎，覺得你唔係應該問做咩啊，或者邊個咁樣？你係餵翻人。因為我哋好玩得嘅，即係通常都喂，即係玩咁樣嗰啲情況，我以為佢同我玩。咁大家對餵咗大概3、4聲啦，咁我跟住再餵多一聲，冇人應我喎。咁我開始驚啊，死啦！咩事啊？唔好餵下冇人應我嘅。咁嗱臨搞掂，衝出去啦，冇人喎。OK， 係。咁跟住咁我聽到啲聲，咁我同事喺我哋有2層辦公室嘅。咁下邊嗰層我同事喺度做緊嘢。咁我問，喂，你係咪玩嘢啊頭先？跟住佢話冇喎，不嬲喺下邊喎。因為我事後諗翻，佢冇可能走得咁快㗎。因為我哋嗰個佢同下一層同埋個廁所咧都有個距離嘅，係。同埋如果佢跑翻落去，一定聽到聲啊，因為我哋嗰度係木板嚟㗎嗰啲。OK。哦，即係咁樣嘅。嗯。哦。係啦。咁仲有，你介唔介意我分享多2個啊？都係你公司㗎？係咪都係公司嗰度啊？呢個係我朋友個爸爸，係好耐之前喺醫院佢撞到似花鬼嘅經歷，佢話翻俾我聽。係。我哋聽埋呢個啊，聽埋你講呢個啊，呢個有啲吸引呢個嚇。係啊，咁佢本身就做以前做機電署呢樣嘢噶嘛。咁佢就話機電署就派咗去某一間醫院嗰度做看住嗰啲機房嘅工作。咁咧，咁就24小時要 stand by 嘅。咁好啦，嗰日佢當夜班啦。咁佢就要巡啦，周圍去巡嗰啲機房，睇下有冇機器會壞咗啊，要去修理啦。咁咧，佢無端端行到好似一個花園嘅地方咧，就見到個細路仔喎。即係零舍半夜見到個細路仔。咁個細路仔咧就喺度噏啲數字出嚟。咁佢爸爸就覺得喂，好奇怪喎，點解無端端夜晚黑會有個細路仔喺度噏啲數字出嚟嘅？咁佢就不如抄低佢啦咁樣。6合彩。哇！咁好啦，係啦，咁佢當時都不以為意啊。咁佢又冇上前問個細路仔咩事嘅，咁就係問佢即係唔係問佢就咁抄低咗數。聽得好清楚，佢講啲數字出嚟。聽得好清楚嘅，就係話個細路仔乜都唔做，就係企喺度，就係噏一紮個目字出嚟，咁抄低咗。咁嗰個年代應該仲有字花呢樣嘢噶嘛？係。係啦，咁佢就不如去買字花啦，中咗喎。
咁跟住佢話即係中咗喎，咁其實發生咩事咧？咁佢就問下醫院夜班嗰啲，即係嗰啲阿姐啦，係啊。咁阿姐話：如果咁樣，你可能撞到啲字花鬼喎，呢啲叫。咁咧，字花鬼，字花鬼，咁得意啊！係啦，咁你就要喺佢出現嘅地方咧，撒翻啲糖喺地下咧，即係話多謝佢。係啦，多謝佢咁樣咯。咁佢有冇照做啊？有啊。咁撒翻啲糖喺度，有冇人執咗佢㗎？真係。冇噶，即係佢都係原地象徵式咁樣擺喺度。係啦，一個儀式啦，佢話一定要做翻呢樣嘢咯。哇！即係撞到字花鬼係等同係地下執到金噶咯，如果係。其實係噶。因為完全係不勞而獲到一個地步，你連嗰啲 number 都唔使諗，佢講埋俾你知。係啊，其實佢都中咗好多錢噶嗰次。係啊，因為我哋頭先咁啱 opening 講開買六合彩嘅時候，即係話你有啲 lucky number 成日買，咁可能都要你自己諗出嚟啊。但係呢單嘢佢係連諗都唔使諗喎。係啊，佢就係噏啲數目字，佢咪去買咯。哇！呢個真係執到啊！呢個以前有字花鬼，但係而家就冇聽過有六合彩鬼。喂，有啊，好喎，係嘛？我都想撞啊！係啊，唔好亂講嘢，唔好亂講嘢。多謝文仔你分享一年幾個啊！多謝你，唔該晒，多謝，拜拜，拜拜。有冇咁正啊？有冇咁正啊？有啲嘢直情有個人企喺度等你，話俾你聽，話俾你知中獎 number， 可能做其他嘢發生咗，你唔知啊。我頭先講笑嘅，但我唔係真係想撞到。我見你咁大膽講，我都想試下，你真係好嘢。唔係因為我覺得呢個世界真係冇咁多不勞而獲嘅嘢，就算嗱，我信，即係我唔係唔信有鬼啊嘛，呢個世界，我就算信你真係有啦。咁你都唔知要你還咩噶嘛？有陣時係咪先？有借有還，還得到先好借，正所謂。好啦，我哋聽下第二個電話啦。我中意你個 run up 啊！喂 ，hello， 你好，你好，係你好啊，點稱呼啊？你好，天怡好，波成好，你好，你好，你叫咩名啊？我係 Ephora 啊 ，Ephora，yes， 你嘅經歷嚟嘅呢個係？呢個係我媽媽細個嘅經歷嚟嘅。OK， 發生咩事咧佢？咁呢個故事其實真係真實，係真人真事，係真人真事嚟嘅。因為我媽咪好少會將佢嘅經歷話我聽，咁但係呢個佢就記得好清楚，好清楚。咁佢就係呢個事情咧，就發生喺佢小學嘅一個暑假入邊。咁佢話點解會發生咧？就因為佢嗰個暑假，因為屋企人唔得閒。咁所以咧就去連埋兩個家姐細妹咧，就去咗佢姨丈姨媽嗰個屋企嗰度住咗一個禮拜。係。咁去姨媽姨丈嗰度咧，咁因為係工廠嚟嘅，咁宿舍咧就會 exactly 喺個工廠隔離。哦。咁佢話做乜嘢咧？佢就呢個工廠係做乜嘢咧？佢都唔係好記得啦，因為已經係好耐以前嘅事。係。咁嗰陣時個工廠，嗰啲工廠就係分早班啊、夜班啊，同埋嗰陣時真係嗰個消防設備唔係好完善。咁喺佢去嘅前個幾個月咧，就發生咗一場好大嘅火災。係火警係啦，即係火燭啦，係燒就因為的確係消防設備唔完善啊，咁好多人都走唔甩，咁喺嗰場火災度死咗好多人嘅。係，咁基本上走得甩嘅真係得好少人。咁到去幾個月之後呢，就係媽媽同埋佢啲姊妹去住啦。咁亦都冇理由將幾個小學生留喺屋企或者留喺宿舍。咁佢阿姨媽姨丈就決定不如你哋幾個都嚟埋廠啦，因為我哋都要善後，亦都冇咁多人手去喺個宿舍度睇住你哋。咁喺嗰個佢哋喺廠嗰度逗留時間呢，咁佢哋因為小朋友亦都冇同佢講太多嘢。咁佢哋就都照喺個廠度周圍走啊！咁佢話佢隱約記得，喺啲廠都會聽到啲員工喺度話邊個燒死咗啊！佢啲屋企人都唔知點算啊，仔細老婆亂啊！咁但係因為其實佢哋都冇放喺心嘅，OK，咁咪周圍走嘅。咁到當晚，咁佢就跟翻我姨丈姨媽翻去宿舍嗰度瞓啦。咁佢咁啱佢姨媽姨丈嗰間房咧就係對住廠噶，就 exactly 嗰一層嘅
嗰個玻璃，即係嗰一個窗嗰一層啦。係。咁佢開頭冇嘢咧，照瞓啦。咁但係佢瞓到半夜咧，就俾啲聲嘈醒咗。係咩聲嚟㗎？嗰啲有冇話？佢有啊，佢就即刻擘大眼。因為佢直情見到係嗰一層，即係嗰個工廠嗰一層咧，變晒火紅色，同埋好多個黑影貼住嗰啲玻璃，係咁拍，係咁拍，話好熱啊，好痛啊，快啲嚟救我啊！咁樣。OK。佢話直頭係睇住嗰個人影會有啲火光喺度，會嗡埋去，然之後睇住嗰個影會越嚟越黑咁樣。好似喺現場發生咁咯，去睇嘅時候係咯，係咪？好似直頭係睇晒成個過程咁啦，去睇住。OK。咁佢開頭就好驚，好驚。佢有因為姨媽姨丈喺隔離，咁佢又熬醒姨媽姨丈，話啊咁啊好驚啊，黑色啊，即係佢嗰刻佢係驚到已經講嘢嚇。亂講嘢，咁姨媽姨丈就好嬲，因為佢哋第二朝即係嗰陣時，你翻工廠仲一早翻去好夜放工，你仲有咁多嘢善後喎。咁我姨媽姨丈就好惡咁樣話我媽咪話：你瞓啦，你啊一定係啊朝頭早聽咗班嗰啲三姑八婆喺個工廠度講咗亂講嘢，你日有所思，日有係啦，你聽亂講呢啲嘢，你先至會發夢嘅，瞓啦咁樣啦。係。但係當佢即係姨媽姨丈一起身嗰下咧，佢就話成個即係嗰個窗咧就變翻正常嘅喎。咁即係叫唔到佢哋睇啦，所以就係啦，咁佢哋就睇唔到，證實唔到呢件事啦。咁佢就好諗啊，一定係姨媽姨丈咁樣話我，一定係我問題啦，一定係我錯啦。咁嗰刻佢仲係細個，咁啊咩都冇諗。咁時間就一轉就轉咗到去第二晚。咁佢都係好驚，但係因為姨媽姨丈咁惡鬧過咧，咁佢就亦都冇再即係冇瞓覺之前以我話唔瞓咁樣啦，即係當冇事啦，總之係當冇事啦。咁點知道佢再嗰晚咧，又係嗰個時間咧，佢又聽到呢啲聲。又係同一個情景啦，又係成個窗變晒火紅色，又係啲影喺度拍，重複翻所有事。咁佢好驚啦，又嗌醒姨媽姨丈啦。咁今次咧，姨媽姨丈咧真係好惡啦，想打我媽咪咁滯啦。咁呢個時候，佢即係我媽咪個表姐就聽到啊，做乜咁嘈啊，就入咗嚟。咁佢就有啲護住我媽咪，就話可能聽咗呢啲嘢有啲驚嘅啲小朋友，不如你過嚟同我瞓啦。咁我媽咪就由嗰晚起，咁之後嗰幾日都同我表姐一齊瞓。但係其實佢話，就算佢嗰幾晚過咗去我表姐度瞓咧，佢都會聽到嗰啲聲，但係佢已經唔知睇唔到，即係至少唔喺嗰間房，佢就睇唔到。但係喺嗰個鐘數，佢都會聽到，係啦，話好熱啊，好痛，救我啊咁樣咯。咁好恐怖咯！幾晚喺嗰間屋度咪？係啊，其實佢話佢好驚啊。佢話就算朝頭早佢哋因為唔留佢哋喺宿舍，要帶埋佢哋入廠，佢話佢基本上都已經縮埋一邊，冇行過去窗嗰邊，或者去一啲真係冇燒得咁嚴重嘅地方，淨係齋坐喺度，即係吸肉啦。但係你媽咪係咪不嬲對呢啲真實靈界嘅係容易接觸，定係真係嗰一次先係咁噶？佢有冇話？佢其實以前細個都會有啲靈，即係敏感啲，係啦，敏感啲，但係唔會真係咁真實，或者真係 exactly 睇到成個場景。嗰次應該就係最清晰嘅一次啦嘅畫面啦。佢話好清晰，佢話係真係睇住啲嘢化溶啊、燒黑嗰種情況，佢話睇到晒咯。身歷其境咁樣樣咯，好似係啊，佢話係好驚嘅，所以佢之後香港咪有一個大廈火燭，佢啲新聞有報導。佢都一睇翻，佢就話諗起嗰件事，諗起嗰件事就係因為咁而去同我講翻。OK，哇！呢個好真實啊！我覺得呢單嘢係啊，係好真實，睇住。係咯，你冇遺傳咗呢個能力啊嘛。我細個有，大個就用咗好多方法去盡量唔好接觸到啦。
OK， 細噶，好啊，你下次打嚟分享你嘅經歷啊，咁不如係啊。仲有想講一講阿朱先生牛哥咧，把聲好好聽啊，唔該晒。好啊，有人讚你啊，我哋代佢多謝你，佢今日仲着得好靚仔添，為咗接你電話，佢都話多謝你啊。好啦，你記住我下次打嚟講你自己啲經歷啦，得閒嘅時候。會啊，好 ，thank you，會啊，好，拜拜。一開始同大家分享嘅呢個古仔咧，其實就係有一位聽眾啦，佢就話佢聽佢啲阿叔分享嘅古仔咁樣樣。咁佢話咧，佢啲阿叔咧係即係做嗰啲即係同處理屍體有關嘅工作，即係可能例如有啲人啦，可能佢不幸喺佢哋自己屋企離開咗，咁可能又冇人發現到，咁可能就又或者係佢係一個人住，咁可能就需要有人去幫手去處理，即係呢一啲嘅屍體咁樣樣啦。咁佢話咧，佢哋就係做呢一類嘅工作咁樣樣嘅。咁而咧佢話咧有一次同佢嘅呢個阿叔咧，即係食飯嘅時候咧，無啦啦講起，咁佢就即係記低咗少少。咁啊，同我分享就話你可以喺節目度講咁樣樣。咁佢話咧，呢個阿叔咧本身咧就係睇唔到即係呢啲嘢嘅。咁但係咧，佢話試過咧有一啲新人入職嘅時候咧，有一啲奇怪嘅事咧有發生過嘅。咁啊嗱，例如其中一個咧就係咁樣樣嘅。佢話咧嗰一次咧有一個新人咧就第一日翻工，咁而咁啱咧喺翻工嘅嗰一日咧，佢就即係接到 order 啦。咁啊，大家一齊咧就係要去同一個地方咧，就係要去處理一個即係即係長者獨居長者，咁佢離開咗，咁啊要去處理嗰個屍體啦咁樣樣。咁一去到嘅時候咧，其實咧即係啲警察啊嗰啲咧就已經即係圍封住晒，咁啊基本上就冇人特登去睇噶啦。咁跟住咧佢話咧呢個新人咧去到現場嘅時候，咁即係大家一齊去到就即係急急腳咁去嗰個單位，諗住做完嘢就快啲離開咁樣樣啦。咁咧呢個新人咧就突然之間咧對住空氣咧就講：阿伯啊，冇嘢睇噶啦，你行開啦。但係嗰度係冇人喎。咁跟住之後咧，呢個阿叔咧就好好奇，你同邊個講嘢咁樣？冇啊，個阿伯喺度裝下，咁我叫佢唔好咁八卦啫嘛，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兩個咧一入到去裏面嘅時候咧，嗰個新人咧就嚇到呆一呆，因為佢見到嘅即係出面嗰個伯伯咧，其實就係喺屋裏面嘅嗰一個。而佢話咧係當時佢唔係睇住嗰個即係屍體而認得到，佢係睇嗰啲相啊，即係佢係基本上係即係可能已經有一段時間，即係可能個屍體已經變咗樣噶啦咁樣樣。咁所以佢話咧喺嗰一個嘅狀態底下咧，佢就知道原來呢一個嘅新人咧應該係睇到啲嘢嘅咁樣樣。咁跟住咧佢話咧有即係間唔中咧，有時可能你會同呢個人咧一齊出去即係做嘢嘅時候咧，佢話佢都會有一啲好奇怪嘅事情嘅，所以佢每一次佢都會問佢即係點啊，咩事啊，發生咩事啊咁樣樣。咁佢話咧試過有一次，咁係處理係一啲即係自殺嘅 case 咁樣樣啦。咁跟住咧，當佢咧去處理嘅時候咧，佢話佢一去到咧嗰個人咧已經覺得唔對路。即係後生仔係啦，即係嗰個佢應該唔係後生仔嚟，佢即係個新人啦。佢話嗰個新人咧就同佢講，就話阿叔啊，唔係好對路。咁跟住之後個阿叔咧都好奇怪，問佢話點樣唔對路啊？咩事啊？佢話個感覺好差咁樣。咁冇嘢，我哋嚟做嘢啫，冇事嘅冇事嘅咁樣樣。咁啊如常地咧去做佢哋要做嘅事情啦，佢哋嘅工作處理啦。咁跟住咧一邊做嘅時候咧，即係佢係聽到呢一個嘅人咧，係咁喺度講，即係我哋嚟做嘢嘅咋，我哋嚟做嘢咋，我哋冇惡意啊咁樣，係咁喺度講啦。咁其實佢喺度講緊呢啲嘢嘅時候咧，阿叔咧都有啲驚，就話你做乜嘢啊？即係你唔好咁啦，咁樣。佢話你做嘢你專業啲啦，認真啲啦，正經啲冇事嘅，我哋嚟做嘢噶嘛，咁樣。咁啊，我開始做嘢咁樣樣啦。咁當所有嘢處理好晒啦，離開嘅時間，咁佢話咧。個阿叔就問嗰個人，佢話你究竟即係頭先發生咩事？點解要咁樣嘅反應啊？咁樣樣，跟住咧嗰個人咧就即係淡淡然咁講，佢話我係見到嗰一個即係自殺嘅人，佢企喺度望住我哋，係啦。跟住當我哋行埋去佢嘅即係屍體度嘅時候咧，佢好好奇，佢直頭咧嗡個頭埋嚟。望住我哋喺度做緊乜嘢？咁咪好近咯，好近啊！佢話好近啊！
佢話識佢成個感覺係好恐怖嘅，即係個好毛骨悚然嘅。咁但係當然因為佢哋要處理啊嘛，即係啲事情。咁所以佢哋就即係要專業地去做好咗佢哋要做嘅嘢先啦，咁樣。咁所以佢嗰刻咧都知道即係我要做嘢嘅，咁我就做咗嘢先啦，咁樣。咁呢個又係另外一件令到佢覺得都幾驚嘅事，因為阿叔本身就冇嘢嘅，即係覺得我做嘢啫，即係呢個工作係一部分嚟噶嘛，咁我即係做好我要做嘅嘢咪得咯，咁樣。咁跟住之後咧試過有一次，佢話咧呢一次咧就係唔知係因為太過得人驚定係點啦。咁嗰一個新人同呢個阿叔咧又係兩個人一齊去處理一啲嘅 case 咁樣啦。咁佢話咧當佢哋入到去嘅時候，佢話係道門，即係嗰啲門啊，突然之間咧喺度開閂咁樣，即係佢係突然之間嘣一聲閂咗啦。咁你開頭以為係咪風啊定係點啊咁樣啦？佢會自己開翻，即係佢自己開個鎖咁咧，咁樣又會慢慢打開。佢又未至於去到嗰種有嗰啲聲，又未至於嘅，即係咁樣就自己開翻啦。佢哋開頭做嘢都唔係好為意嘅，咁跟住之後咧，佢就係話做下嘅時候，突然之間聽到砰一聲，咁佢哋都驚覺一下噶嘛，即係哇點解會突然之間嗰邊會砰一聲嘅咧？咁樣咁啊望一望我嗰邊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又係完晒所有嘢之後，咁跟住個阿叔咧就好好奇啦，又問佢啦，佢話喂，其實頭先發生咩事啊？咁樣，佢話冇啊，今次就唔係。即係靈異嘅，唔係應該咁講。今次唔係嗰個屍體個死者個靈魂，佢話佢係見到有個小朋友喺度玩到門咯。即係佢話喺嗰個，咁其實係咪即係跟住佢咧？如果咁講？唔知係跟住佢定點啊？總之就係佢間唔中去一啲地方，佢就會見到一啲奇怪畫面嘅。即係佢唔係話次次都有。佢話佢係間唔中有時佢會遇到。佢話嗰次咧，佢見住嗰個小朋友咧喺度跳嚟跳去啦。跟住咧有時咧佢去到道門度咧開，佢係好明顯地係望住佢哋嚟到去做嗰啲動作嘅，即係好似係好想吸引你哋注意咁樣樣。咁但係可能因為嗰個人本身佢睇到啊。即係佢知道有呢啲嘢嘅存在，所以佢唔會特登走去回應佢。所以佢嗰個小朋友就係喺咁喺度玩到門，嘗試吸引佢哋。但係其實就冇人注意到，即係冇眼神接觸啦。嚴格嚟講，咁可能嗰個人本身都已經習慣咗啦。即係可能覺得咁我都係嚟做嘢啫，唔好理佢啦，由佢啦咁樣樣。又或者係佢已經睇慣睇熟啦。即係覺得都冇乜所謂啦咁樣樣。咁呢個叔咧好得意嘅，佢係好好奇啦。佢話其實你係咪由細到大都睇到呢啲嘢？即係平時相處嘅時候同佢傾咯，你係咪由細到大都睇到呢啲嘢㗎？即係都有啲咁奇怪嘅嘢發生㗎。咁佢話係啊，我成日都睇到呢啲嘢㗎。所以其實我都唔算係好驚嘅。不過我係嗰啲好蠢嗰啲人，我分唔到啊。即係我有時我分唔到係唔係靈體啊。係啊，即係佢分唔到嘅，就好似第一個 case 咁樣，佢以為真係有個阿伯喺度，係啦，好好奇咁裝，係啦，佢話佢有時分唔到嘅，咁跟住咧，佢話咧佢分享過一個古仔俾呢個阿叔聽啦，佢話佢試過有一次，唔知係嗰啲街坊會嗰啲搞旅行，咁跟住咧佢咧就即係同屋企人一齊參加啦，唔知去邊度食海鮮嗰啲咁樣啦。咁佢話咧一齊參加嘅時候咧咁啱咧，即係有啲兩個位咁樣坐噶嘛，嗰啲旅遊巴咁樣。咁佢話咁啱咧就得佢自己一個人單丁坐咁樣啦，即係要自己坐開咁樣啦。咁佢又見到有個街坊咧又單丁坐，咁佢就話我同你一齊坐啦，大家有照應啊，你係住邊棟啊，我係住邊棟啊，咁喺度傾偈啦，傾咗成程車。咁跟住咧，去到嗰啲地方啊，行下觀光啊，食嘢咁樣啦，遇上地完晒所有嘢。總之一上車咧，佢就會有一個人坐喺佢隔離，就同佢喺度傾偈咁樣啦。咁到咧成程車完晒啦，即係翻屋企啦。咁跟住咧，佢即係即係嗰啲街坊同佢熟嗰啲一齊，即係同一棟嗰啲一齊走咧。咁佢又好奇問佢話：喂，頭先其實你喺度同邊個傾偈啊？咁樣，佢聽到後面有啲聲，話你同邊個傾緊偈啊？佢話。冇啊，住咩座嗰個阿叔咯，咁樣樣。跟住嗰個人就話，但係其實我哋頭先見唔到有人嘅。
跟住佢先意識到吓，即係點啊？我頭先原來一直同佢嗰個人傾偈，其實原來嗰個唔係人嚟㗎咁樣咯。即係佢會有呢啲咁樣嘅事發生咯。即係呢個就係頭先佢口中所講嘅佢個蠢鈍，係啦，即係佢分唔到嘅。佢話可能嗰啲好實體、好實在嘅咁樣樣。咁但係呢一啲嘅例子經常發生喺呢個人身上面咯。咁啊接住落嚟你要分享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嘅朋友啦，就獨住嘅一個嘅經歷嚟嘅咁。咁其實佢都唔係第一次自己搬出嚟住啦。咁搬出嚟嘅時候啦，就獨住嘅一個嘅經歷嚟嘅咁。咁其實佢都唔係第一次自己搬出嚟住啦。咁搬出嚟嘅時間咧，個年資咧，即係自住嘅年資咧，都好耐啦咁樣。OK。咁咧然之後對上咧，佢自己搬出嚟嗰個嘅單位咧，就佢好得意啊！佢越搬越細啊，因為可能一開頭搬出嚟住，可能係住喺啲朋友或者住喺啲親戚，可能係移民留低個單位就俾你住啦。咁啊好大嘅，同埋本身識人氣夠旺啦。咁跟住可能識啲朋友咧，啲走下，跟住然之後就最後尾最近咧，佢真係要自己租地方住啦，咁樣樣，即係唔能夠再靠黐啦，係啦咁樣。跟住然之後最近佢揾咗一個嘅單位啦，咁就喺九龍區嗰度嘅。咁然後咧嗰個嘅單位咧，因為可能係近佢翻工啦，落樓搭地鐵去到佢公司嗰度啊，15分鐘。因為呢個地理位置嘅優越咧，再加上嗰個嘅租金咧就唔算太貴啦，咁所以佢哋博取租嗰度啦咁樣。咁但係佢租呢一個單位咧，唯一一個唔好嘅話咧，佢自己咁講就係，因為佢嘅單位隔離咧就係呢個防煙門同埋後樓梯。OK 啦。咁之前咧其實都會有講過啦，有即係聽過一啲師傅嘅說法就係咧，唔好話住咩酒店住後尾房啊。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隔離就可能係一啲樓梯位或者防煙門，人氣比較少啲，容易聚陰啲咁樣。咁咧其實佢自己都唔係好信呢一啲嘢嘅。咁咧租咗嗰個嘅單位之後啦，咁隔離 exactly 係樓梯，咁然之後咧其實佢攞咗鎖匙準備即係執下屋裝，即係搞少少嘅move in 嗰陣時咧，其實佢都唔覺話條樓梯係好多人用啊。甚至乎咧，因為樓下有街閘啊嘛，所以其實呢棟樓咧係唔閘嘅。所以佢覺得就算隔離係樓梯嘅話咧，其實都唔會好點騷擾到自己。咁佢覺得即係聽過嗰啲 so-called 嘅鬼故或者啲學説嗰啲咧，佢就唔理呢啲嘢啦。咁好僻靜喎，如果你咁講嘅話，即係冇咩人行喎，直頭係。係啊，同埋佢嗰度咧係一梯，然之後4伙嘅啫，所以其實佢都好少會見到鄰居嘅咁樣。咁咧佢就好記得咧有一晚咧，咁佢個單位都係200零尺咁樣啦，跟住然之後佢自己喺書房度，跟住然之後個廳，呢啲都好基本，大家香港人會住樓嘅格局啦。咁咧佢好記得有一晚咧，佢喺呢個嘅書房嗰度咧，佢做緊嘢嘅時候咧，就聽到咧棟門咧，一聲開咗咁樣。跟住佢就喺度諗啦。頭先佢每次翻嚟屋企嘅時候咧，佢都好大力去鎖到門。咁點解道門會無端發，然之後就開咗啲咧？會唔會其實係可能佢閂門嘅時候，其實佢冇閂實啊，或者個門榫其實冇 lock 死咗。然後就有人即係或者咁啱到力線或者開咗，或者有風，然之後吹開咗道門咧咁樣樣。跟住佢就覺得好奇怪，好得意啦。跟住佢又再閂咗道門咁樣樣，佢好 make sure 佢自己聽到就係咔一聲，道門係鎖咗嘅。跟住然之後先入房做嘢，跟住再可能隔到半個鐘再做嘢嘅時候咧，佢又聽到道門又開啦。佢就覺得呢一下好唔尋常。跟住佢喺書房望出去道門嘅時候，佢見到道門開咗啦，開咗少少嘅啫。跟住佢就喺度諗，冇理由嘅，係冇可能嘅。跟住然之後佢行出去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咧，佢道門，佢透過個門啊，就見到咧，佢門口出邊嗰個防煙門咧就咁樣閂埋啦，咁樣。跟住佢喺度諗，冇理由有人咁大膽會做一啲嘅惡作劇，開咗你道門，跟住然之後喺個防煙門度即刻走開咗噶，同埋你道門係閂實咗，榫口實咗。係實唔應該會發生呢啲事噶嘛？咁然後佢就同自己講，咁冇事嘅咁樣啦。跟住佢都幾大膽嘅，佢咧就開咗自己鐵閘望出去啦。佢想睇一睇嗰度防煙門慢慢閂，佢推開到防煙門，佢望上邊望下邊，佢都見唔到有人嘅。甚至乎佢行高半層再望一望，同埋行低半層望一望，佢都唔覺得見到有人經過嘅痕跡嘅咁樣。咁佢就已經係好解釋唔到究竟點會發生呢啲事啦。咁所以咧，佢就
翻屋企鎖埋道門，lock實佢，甚至乎係點樣咧？擺咗啲嘢啊，去擋住道門，等道門唔會再被推開啊，再吹到咁樣樣。跟住佢又同自己講：見嚟今晚好似有咁多呢啲小事發生，算啦，我唔做嘢啦，就瞓覺啦咁樣。咁咧，然之後佢就熄燈瞓覺啦。咁啊，當佢瞓覺嘅時候咧，佢就發咗個夢。佢嗰個夢係點樣樣咧？個夢咧就係佢迷迷糊糊咧，就好似係佢嘅第一身視覺嚟嘅，就好似係翻緊屋企咁樣樣啦。咁但係佢翻屋企咧，佢就唔係搭 lift，而係行樓梯。跟住然之後咧就拉開咗嗰個嘅防煙門啦。跟住然之後就咧就想開道門咁樣。咁而佢喺個夢朦朦朧朧中間又望到，點解個夢入邊我開呢道門嘅嗰道門咁熟面口嘅咧？其實就好似係自己開嘅嗰道門嚟嘅，好似嗰道門就係自己屋企嘅嗰道門咁樣。咁然之後佢就第二日佢就醒翻啦，佢就喺度諗會唔會係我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咧？我琴晚以為有人會即係咁調皮地經過個防煙門開，然之後開道門，我夜晚就發夢夢見呢一件事啦咁樣。咁佢都係覺得呢啲一啲係好簡單嘅事，然之後就冇理到啦咁樣。咁跟住佢就冇啦，咁啊如常翻工啦咁樣。咁然後咧嗰一日咧，佢就收工收得工就比較夜嘅。咁然後咧佢就呢個嘅call 的士，跟住然之後就個的士就嚟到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就開門，然之後上車咁樣樣。跟住然之後上完車之後咧，跟住佢就終於就搭到翻屋企樓下啦咁樣。跟住咧，但係其實佢成程車嘅時候咧，佢都會 feel 到咧個的士司機咧成日都透過倒後鏡睄住佢，睄住佢，睄住佢咁樣嘅。跟住當最尾真係落車想俾錢嘅時候咧，跟住個的士司機就同佢講啦：喂，哥仔，見你個面色咧都唔係幾好咁樣樣，會唔會係睇下醫生啊？跟住又或者係去啲廟度求個符啊？咁呢一個嘅朋友咧就同個司機講：吓，冇喎，我好精神喎，即係今日可能做嘢做得耐啲嘅啫喎咁樣。跟住個司機話：唔係啊，你小心啲啦咁樣。呢個朋友就真係 exactly 就問佢啦：喂司機，唔好玩啦，你講啦，直接唔好玩啦，你直接講啦咁樣。跟住個司機就講佢見到啲乜嘢咧？跟住個司機就同佢講：冇，我接到你呢張單，我話停咗你公司樓下嗰度啦。咁跟住咧就見到你落嚟，但係好簡單啦，你落嚟嘅，你側邊係有個人嘅。我開頭都以為係咪一齊嘅咁樣。咁跟住咧，我又見你兩個又冇乜交談，跟住我又見到哥仔你開呢個門，你自己入咗去，你唔等嗰個人咧，你就閂咗門啦。咁我就知道，即係嗰個咧就應該係嗰啲，跟住之後就閂咗門啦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因為要講要雖然係接咗 order 啦，咁但係都要 make sure 究竟個確定個 order 係咪噶嘛咁樣。跟住個司機就開車行啦。咁啊喺呢個停咗個燈位冇幾耐嘅時候咧，就見到嗰個人就出現咗喺你隔離。咁所以然後咧，跟住然之後就揸，即係所以個的士大哥咧就會成日都會透過倒後鏡望住究竟嗰個人喺度，即係嗰個租屋之後嗰個朋友啦，隔離嗰隻嘢仲喺咪度咧咁樣。跟住然之後，所以就成日就係咁啦。然後去到最尾咧，即係揸到屋企樓下嘅時候咧，咁跟住的士大佬就同嗰個我朋友就講翻頭先講嘅嗰啲嘅故事啦，咁樣。咁我嗰個朋友就問佢啦：咁而家佢仲喺咪度啊？咁樣。跟住個司機大佬就同佢講啦：唔喺你隔離啊，喺嗰度啊，咁樣。嗰度係佢屋企樓下門口嘅大閘嗰度咯。即係翻去嗰邊，企咗喺嗰度。咁跟住嗰個朋友就呆咗望住大廈嘅門啦，乜都見唔到啦。佢都好正常，即係乜都見唔到啦。咁跟住佢就問個司機可以點處理，跟住個司機就話冇得點處理嘅，都唔知你同佢係咩關係。翻屋企咯，我又見到啦，跟住然之後就叫佢講你翻屋企小心啲咯咁樣。咁但係你冇得小心噶嘛呢啲嘢。咁所以然之後呢個朋友找完錢落去嘅時候，佢完全係唔識得點 handle 呢件事，即係翻唔翻上樓好咧？係啦，而個司機講話嗰個人喺嗰度等緊佢嘅時候，咁司機有形容過大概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嘅。其實只不過一個係初中生咁嘅模樣嘅，仲係着住校服咁樣嘅模樣嘅，咁樣嘅一個人。咁而呢個朋友就不斷喺度諗，佢有冇同任何初中生或者係同呢一個咁樣嘅歐陸類似嘅人有啲咩任何 connection 或者關聯呢？
佢喺佢記憶冊諗嚟諗去，不斷諗都係諗唔到。咁然後嗰一刻佢就佢冇得解決任何嘢啦。咁所以佢就只能夠就開閘上去咁樣嘅。跟住佢就諗緊究竟我琴日遇到嘅嗰啲門開嘅事件、防煙門嘅事件，其實同呢一個係咪有冇啲咩特別太大嘅關係咧？咁跟住佢，因為佢自己本身咧有識到一個好得意嘅，佢識到一個中醫師啦，係佢以前嘅朋友嚟嘅。而嗰個中醫師咧，其實都 kind of 識少少呢一啲方面嘅嘢嘅。咁即係你個內在靈界與草藥界，佢都可以包辦晒咁樣啦。係啦，咁跟住佢就嗰個中醫師，因為知道佢搬咗新屋啦，其實本身都想送一啲風水陣嘅嘢俾佢嘅咁樣。咁跟住約咗見面，然之後呢個朋友同佢講咗若干佢嘅情況之後咧，跟住就俾咗一個嘅觀音仔佢喺屋企嘅某一個角落位度。跟住佢好快搞嘅咋，即刻俾佢即刻開完光，擇啱時辰八字呢個鐘數擺喺度嘅時候咧，咁跟住就冇再 so call 遇到嗰啲咩門開與唔門開啊，發唔發夢嘅嘢咁樣，冇晒，係冇晒啦。咁今日分享呢一個咧，就話說咧，喺呢一個事件入邊嘅當事人咧，佢就係有陰陽眼嘅啦。咁但係咧，佢一貫採取嘅態度同方法咧，都係見到盡量扮見唔到，係啦，唔好俾佢哋知道你見到，亦都唔好有咁多嘅交集喺當中咁樣。咁而且佢見嘅頻率咧，佢自己覺得咧就唔算係好高嘅。咁但係咧去旅行嘅時候咧都走唔甩，會見到一隻半隻咁樣咧，就即係都經常會發生噶啦咁樣。咁呢件事咧就係發生喺佢去旅行嘅期間嘅。咁嗰陣時咧佢就去咗外地旅行啦。咁佢去旅行嘅地方咧就應該係馬拉嗰啲地方嚟嘅。佢去到嘅時候咧住一間即係叫做都幾好嘅酒店嚟噶啦，喺當地嚟講。咁佢就同啲朋友啊咁樣就一齊搞 check in 咁樣啦。其實佢哋係有當地嘅朋友，所以佢哋先會去呢笪地方咁樣嘅。咁當時咧佢哋咧就 check in， 咁然之後咧佢就俾低自己 passport 啊嗰啲朋友。咁佢自己就點咧？佢就周圍行下望下間酒店，即係周圍係點嘅先咁樣。咁佢就咧喺個 lobby 度咧就行咗去一個佢嗰個酒店咧係有類似。你會去到佢 lobby 嘅地方，有一啲比較空曠啲嘅位，望上去咧，你會望到第二層、第三層咁樣，好似有啲 lounge 啊咁樣類似咁嘅。咁佢咧就喺度望，咁突然間望下嘅時候咧，佢就望到2樓嗰度，就有個靈體企咗喺度，然後咧佢就同佢咧有少少四目交投嘅感覺，就係嗰一種，你想扮望唔到咧，但係太遲啦，係啦，已經即係你無意中已經，即係好似即係掂到咁樣啦。但係其實佢唔覺得自己係咪真，即係佢唔肯定係咪真係有四目交投嘅。咁但係佢都好慣性地咧，就即係掃一掃個頭就擰走咗，總之都係扮見唔到，扮睇風景啊，扮睇唔到。但係佢冇太大即係驚訝或者係驚慌啊，因為佢以往去旅行去酒店咧都常有發生呢一樣嘢嘅咁樣。好啦，咁然之後咧佢就翻埋去佢啲 friend 度睇下佢哋 check in 成點啦。好啦 OK 啦，咁啊一齊上房咁樣。喺佢上房嘅時候咧，佢就上到去佢哋嗰層。咁佢哋嗰層咧佢哋唔係住尾房嘅。即係佢哋有幾個朋友咁樣啦，佢哋就兩個一間房嘅。佢同佢個朋友咧就係其中一間房。咁佢去到嗰間房嘅門口之前，喺個走廊行過去咧，佢已經見到有個靈體企咗喺度。咁但係咧佢唔驚嘅，佢就照行過去，都係採取望唔到嘅方式。但係咧佢嗰種望唔到咧，佢眼角都會睄到噶嘛。其實即係你人嗰個視野範圍咧，你唔係淨係向前咁樣噶。你嗰個就算你個眼珠唔係直望住嗰一點，你其實周圍都有一啲視線會望到嘅。咁雖然佢冇正面望啦，但係喺佢嗰個視野範圍入邊咧，佢睄到咧，頭先2樓嗰個嚟過噶嘛。咁佢心入邊咧就唔係跟住我啊嘛，咁樣講，佢係咪見到我見到佢咧？咁樣佢就即係有一個咁樣嘅疑問出咗嚟啦，咁樣。咁但係佢都照舊扮冇嘢，就入咗去間房入邊嘅。咁佢入咗去間房入邊咧，即係佢就擺低嘢啦，同我朋友。然之後佢就睄一睄，咦冇跟到入嚟，OK。即係咁佢就諗，即係可能咁啱嘅啫咁樣。
好啦，然之後佢哋咧 set 咗單之後咧，佢哋就出房咯，即係出去外面咯，即係搵嘢食啊，搵朋友咁樣啦。咁佢咧出到去之後咧，佢見到走廊冇人冇剩嘅，咁佢就放心啦，就好在即係冇事咁樣。咁佢就落去咯，咁落去咧同啲朋友一齊咧就喺 lobby 度等咩咧？就等佢哋當地嘅朋友嚟會合佢哋。咁佢哋等嘅時候咧，佢啲朋友又即係又係周圍行咁樣啦。咁佢都周圍行咁樣，雖然佢已經睇咗大概咁樣啦。咁佢又去翻嗰個地方，又係望上去，即係2樓3樓嘅時候咧，佢突然間望到咧有好多喺度。哇，好多。係真係，佢話哇真係未試過見過咁多，可能即係唔係2-3個咁樣，而係可能以幾十咁樣計嘅咁樣。咁佢就即係個心即刻，突然間咁多嘅，頭先冇咁多喎咁樣。咁但係佢唔理啦，因為佢覺得唔關我事，即係佢係停留喺呢笪地方，即係真係同我冇關噶嘛咁樣。咁我都理唔到咁多噶啦咁樣。咁佢就扮見唔到，繼續。咁然之後就同啲朋友，最後等到佢哋嘅朋友嚟咧，就出咗去啦咁樣。好啦，去到當晚咧，佢翻嚟嘅時候咧，一路咧都冇事嘅，直至到佢入翻自己間房嘅時候，佢一入房咧就見到有個人坐咗喺佢哋個房嗰其中一張床上面。咁佢咧見到咧就係佢今日一入嚟 check in 喺2樓見到嗰個，亦都曾經企過喺佢門口嗰個。咁佢就見到咦入咗嚟，咁佢心入邊已經大概估到就係，佢可能真係知道我見到佢咁樣。咁但係咧，佢冇辦法嗰一刻確認，佢仍然繼續扮見唔到。咁佢咧就同我 friend 講，我去沖涼先啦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去沖涼嘅時候咧，佢個 friend 咧就一路敲門。咁佢就叫佢你等陣先啦，等陣先，好快，咩事啊？有冇事啊？咁樣講。咁佢個 friend 又冇講話有咩事喎，但係咧隔一陣又敲門，隔一陣又敲門，咁佢就好快咧，求其沖完咧，佢就衫都未着就咁夾住條毛巾就行咗出去啦，因為係女仔 friend 嚟冇所謂，佢就夾住條毛巾就行咗出去啦。咁佢就話你做乜猛咁敲我對門？我咪話好快咯，你做咩？你係即係急上去廁所定係乜嘢啊？你去啦咁樣講。咁跟住佢就話我冇敲過你對門喎。咁跟住佢就即係咁樣呆一呆啦，咁然之後咧，到佢個 friend 去沖涼嘅時候咧，同一樣嘢發生，而且咧佢個 friend 係中間沖到半路咧，已經濕滴滴咁樣行出嚟話：你做咩事啊？咁樣，跟住佢話我做咩事啊？咁講，跟住佢話我聽到你猛咁喺度叫我個名咁樣講，咁佢就我冇叫過你個名咁樣，咁佢個 friend 咧就面色一沉啦，咁然之後佢就知道啦，咁然之後個 friend 咧，佢就同我 friend 講唔緊要啦，你又翻去沖涼先啦。沖完涼，你沖完涼就我會去睇下，即係使乜換房定係點噶啦咁樣。咁佢個 friend 咧就即係戰戰兢兢咁話，咁樣就入翻去沖涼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想即係真係落去 lobby，其實佢都唔知自己係想換房啊，定係因為佢其實知道係嗰隻嘢，有啲事噶啦，已經係。咁佢咧。喺佢沖完涼出嚟，其實佢已經見唔到佢喺間房度。咁但係發生咗呢事，佢就知道佢一定係喺呢間房度搞緊事嘅咁樣。咁佢就諗住落 lobby 睇下換房定點啦。跟住咧，佢發現咧，佢開唔到道門。咁佢開唔到道門咧，呢個係佢第一次遇見嘅事嚟嘅，即係同佢直接有一個衝突咁樣，好似。咁佢就擰轉頭望一望自己間房，冇人。咁佢就對住道門心入邊諗。嗱，我嚟玩，即係我嚟旅行嘅啫，我住幾日就走噶啦，咁樣講。咁你而家俾我開門出去啦，咁樣講。佢一講完咧，道門就開到啦。咁佢就心諗，搞掂冇事咁啊。即係呢招可 work 到啦。係啦，即係佢覺得其實都冇事。咁但係咧，佢心諗，我都係落一落去 lobby，即係問一問都好啦，即係可能有第二間房換點都好啦，即係同佢個 friend 好交代又好點都好啦。咁佢道門一開咗咧，佢就即刻一拉開道門。一行出去嘅時候咧，佢就 feel 到佢係冇停頓嘅餘地嘅，因為佢一開門一行，你好自然個動作啦嘛。佢一行出去咧，佢已經穿過咗一個人。嗰個人好明顯啦，就係
佢今日一 check in 喺2樓遇到嘅嗰個靈體，而嗰個靈體亦都入咗去房，亦都搞完事。咁佢一穿過嗰個時候咧，佢自己都呆一呆。咁但係咧，佢仍然堅持嗰種方法就係冇事嘅，但係見唔到。OK， 係啦，因為嗰個太快啊，同埋佢都嚟唔切反應。咁所以咧，佢穿過雖然呆一呆，但係佢隻腳咧係行緊嘅，緩慢地行緊嘅。當佢咧穿過一個靈體行，繼續踏第2步嘅時候咧，佢就聽到一把聲啦。你唔係見到我咩？跟住佢形容咧就係佢係唔係聽到一把聲，但係總之佢覺得自己係有一個聲音，呢個 message 冇錯啦，有一個咁樣嘅 message， 而且佢都講唔出究竟佢聽到係咩文，冇嘅。總之佢一嚟就已經係心入邊有一句咁嘅嘢，就係你唔係見到我嘅咩？咁佢就知道啦。哦，呢個靈體係一定知道自己係見到佢，所以佢會3番4次咁樣嚟整蠱佢。佢會形容係整蠱，因為佢覺得佢嗰個惡意唔係想整傷你、整死你嗰樣嘢，佢係覺得好似佢係都要喺你面前掩樣到你要承認係見到佢為止咁樣。咁佢心入邊咧就講咗句就話見到，但係我會繼續扮見唔到。我嚟旅行幾日就走啦咁樣。咁然之後佢就落去 lobby， 但係咧佢冇換房嘅，佢就落去類似去行個圈，睇下有冇啲汽水機撳個汽水嗰啲類似，即係佢淨係想做一個咁嘅動作，好似兜一個圈之後咧，佢就上翻房啦。咁上翻房之後咧，乜事都冇。佢見唔到佢嘅存在，間房亦都冇古靈精怪嘢。佢就咁同我 friend 講啊，冇事噶啦咁樣。咁佢嗰幾日住喺酒店入邊咧，都冇事情再發生啦。咁佢就形容嗰一次咧，就係佢同即係喺旅行遇到嘅靈體入邊咧，有叫最直接嘅溝通。咁但係又好彩啦，嗰個溝通都冇令佢造成好大嘅煩惱嘅。佢即係認咗，OK，我見到你，但我唔會理你噶咁樣，我都唔會騷擾你噶咁樣。咁就完結咗嗰件事啦。係好彩佢夠堅持咯。即係佢都係堅持話係我係見到你嘅，即係個內心默念嗰句我見到你，但我唔會理你，亦都唔使理我咁樣各樣嘢。係啦，即係一個好決絕嘅拒絕咯。係若然佢有半絲猶豫嘅話，可能亦都會同嗰個嘅靈體唔知有啲咩嘅 connect。如果佢繼續扮見唔到，其實個靈體會唔會其實會嬲啲咧？反而有我繼續即係。繼續演響到你撩你都唔俾反應我。係啦，因為佢覺得佢係玩佢嘅，即係佢整蠱佢嘅，就因為佢一路堅持扮佢見佢唔到。係。咁如果繼續扮落去，另一個結局會係點咧？會唔會仲整蠱得佢金啲咧？咁樣咁啊真係唔知道啦。想同大家分享嘅靈異事件係發生喺你身上，定係你身邊嘅人身上嘅咧？發生喺我自己身上嘅。係。話說咧，即係以前我細個嘅時候。不嬲興㗎啦，啲小學、中學咧都有一啲集體旅行㗎嘛。咁咧佢就喺個小學嘅時候，好似小5定小6左右啦，就唔記得咗去咗新界邊啲嘅郊野公園嘅啦。咁啊行山啦。幾多年前咁就係。哇，都10零年前啦。係啦。咁就行山嘅途中咧，咁就因為郊野公園咧有啲係近住一啲嘅村屋㗎嘛。咁咧就有一個嘅地方就行到去嘅時候咧，就我哋成班係其實跟大隊，嗰陣時唔會話自由行咁樣啦，全部係跟住同一個方向行嘅。跟住之後咧見到有個墓地，咁呢個墓咧係有幾多人嘅嗰嘢？哇，嗰個應該都接近60-70人噶啦，60-70人咁啊行到個墓地，係啦，即係其實小路嚟嘅一條係。嗰個時間係大概幾時咧？嗰陣時大概係黃昏啊，唔係喎，應該係朝早啊，朝早11點零鐘嗰啲咧，因為係行完之後就出去食飯嘅。係咁跟住咧，咁跟住之後行下見到呢個墓地，咁大家都係其實冇嘢嘅，你當係普通嘅風景咁樣經過嘅啫嘛。即係但係咧，我前面幾格咧有一個嘅同學仔咧就停咗喺度，咧，跟住之後掠口水落去咯。即係佢哋係貪玩嘅小朋友啊嘛。哇！小朋友即係你知啦，好多非常之唔值得去學習啦，同埋完全即係先唔好理你相唔相信有嗰樣嘢。咁但係其實呢個係對無論係呢個離開咗人世嘅朋友仔，甚至乎佢嘅屋企人啊，
都係一個非常不尊重嘅行為咯。因為嗰陣時其實咧都係大家有少少算係少少停步咁滯咧，即係行慢咗去及呢個墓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唔知嗰個人係唔知係咪請英雄定點樣啦，然之後係掠口水掠咗落去，即係懶型啊嘛。係啦，就懶型就掠咗落去啦。咁跟住旁邊啲人咧，即係包括我，其實可能小朋友啊，真係嗰陣，即係覺得好開心啦，就覺得好好笑咁，跟住就哇，好夠僵啊！係啦，跟住就笑咁樣啦，跟住之後就繼續行啦，跟住行完啦，成個山啦。咁其實一直都冇嘢嘅，係。但係咧嗰一晚嘅時候咧，就覺得好似有啲唔妥，好似即係唔係話見到啲乜嘢啦，但係好似成日有人叫我個名咁咯。你係點樣？即係好似係耳邊輕聲細語嗰隻啊，定係點樣？叫一聲嗰隻，即係好似你思覺失調啊，或者點樣咁樣，有人叫你啦。總之就係個聲音係嚟自後邊啦，嚟自你係後面嘅，永遠都係後邊嘅。係啦，後面唔知係邊個位嘅。咁跟住問我媽係咪叫我咁嗰啲咧，又冇叫我嘅。但係佢把聲咧係女人聲嚟嘅。係啦，就呢個位就其實都擾攘咗都有一段時間噶啦。其實講緊嘅都係幾個禮拜嘅時間。即係佢唔係佢雖然唔係叫得好密，可能一日叫一兩次，但係就係喺嗰個期間之後先會有。係啦，咁嗰陣時當然就唔知道咩事啦。你仲記唔記得嗰個墓碑係男定女嚟嘅？我真係唔記得啦。呢個就真係唔記得啦。係啦，因為其實好得意嘅，即係咧，每逢我哋去到呢一啲嘅墓地啊等等嘅時間咧，我哋好多時都會望佢幅相啦，跟住望佢究竟係幾時離開呢個世界啦。好多時係咁樣望嘅，係唔知同埋唔知係咪就係因為嗰陣時又有望過啦，跟住之後又有笑過啦，咁所以就令到自己可能心理作用啦，咁就令到有啲咁難以解釋嘅事出現。係咁嗱，其實除咗你有呢一個奇怪嘅狀況之外咧，同你同行，即係話你話有甩口水嗰啲人啦，或者甚至乎喺隔離好似你咁喺度笑嘅朋友仔，有冇遇到呢啲情況咧？嗱，甩口水嗰個就唔知啦，而家係咪人世我都唔知啦。嗱，因為甩口水嗰個係隔離班嘅同學嚟嘅，即係唔熟嘅，唔熟嘅其實係。咁但係我哋班嗰啲咧，有個就發惡夢咯，有個又俾阿媽鬧咯，好似話。係因為發夢俾阿媽鬧，唔係有個俾阿媽鬧就話佢唔尊重人，即係梗係啦，抵死啊，抵鬧啊，係啦，抵鬧嘅呢個就係。咁另外一個就係話自己發惡夢咯。明白。咁但係你之後啦，事後你接觸咗呢件事之後，有冇一啲靈異嘅事件咧？除咗話有啲輕聲細語啊，或者甚至乎即係有唔舒服嗰啲怪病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又冇喎，但係即係你話幾個禮拜之後咧，我係直至到有一次咧離開香港啊，之後先係慢慢冇咗呢件事咯。但係你係中間冇做過任何嘢嘅？中間其實冇做過任何嘢。有冇同你屋企人講話你成日聽到呢個聲音出現啊？有啊，嗰陣時仲同埋老師講添。跟住之後咧，老師就話因為我哋嗰陣時讀好似係天主教小學嚟嘅，跟住就話係聖母叫我咯。聖母好咁同你講，係啊，聖母好中意叫小朋友嘅，咁所以咧就聽到呢啲聲咧，即係你接近神啊咁樣咯。咁哇，佢係詛咒嚟啊！咁你媽咪咧？你媽咪有冇話有啲咩解釋咧？即係佢會唔會即係嗰陣時有冇人相信你咧？其實冇啊，真係就話就覺得我係幻覺咯。原來。但係嗱，你諗下啦，幻覺唔會話即係當你離開咗香港啦，上去廣州啊咁嘅時候，就會真係冇咗件事咯。自此之後就係啦，咁即係會唔會係當萬一真係有嗰啲靈體嘅嘢，會唔會係跟唔到上唔到關過唔到關咧？我唔知啦。係咁啊，但係即係但係一切咧都係由嗰個墓碑嗰度發生嘅。冇錯。咁其實講真啦，我就覺得有陣時真係都唔知係自己心理作祟定咩嘅。有陣時聽到呢啲位，我都唔知信唔信好㗎。你有冇試過啊？你？其實我試過類似嘅嘢嘅，咁但係咧就同一個夢境有關嘅。即係其實點解咁講咧？嗰陣時咧就曾經有個我個屋企人啦，咁佢咧就都係道教嗰啲朋友仔嚟嘅。咁佢直情係點講咧？佢媽咪咧，即係我親戚個媽咪。其實嗰個親戚其實都唔係話好近嘅親戚嚟嘅，但係 friend 嘅。點樣為之唔係好近咧？即係其實佢係我嘅堂舅父個老婆。咁啦，咁所以其實都唔算話好近啊。如果親戚上，但係都 friend 底，有陣時都會即係食飯都會見到佢。咁有一日佢係同我講話，見到我好似周身唔聚財，即係話見到我好似佢感覺到有啲嘢跟住佢。因為點解佢會感覺到咧？因為佢媽咪咧都係嗰啲師傅嚟嘅，即係有收徒弟啊，有幫人睇風水啊，佢係做嗰啲嘅工種。跟住咧佢就話：喂，你係咪呢排真係有啲運滯啊？唔多對路喎。
跟住我就話喂係啊，真係有啲唔多對路喎，因為佢話我 feel 到你有啲嘢咧跟住你啊，跟住我話吓係咩？咁係喺我屋企啊，定係跟住我？佢話其實呢啲佢話佢所知道嘅咧就係呢一種啦，咁就係唔係去你屋企嗰度留低嘅，係黐住你去走嘅，即係話就算假設你搬嚟咗呢個屋企咧，佢都係會跟隨住你咁樣嘅。咁跟住我就話吓唔係啊話，跟住我就即係其實咧我都留意咗一陣噶啦，對上一次見你已經覺得唔對路啦，因為咁啱我喺內地翻嚟，我一次去咗內地就處理一啲屋企上面嘅事情啦。咁我內地咁啱有另外一間新屋，咁就話佢話應該係個新屋嗰度。喺嗰邊即係嗰度嘢翻嚟嘅，咁啊跟咗你嚟到香港，跟住咗你。咁佢話點解唔同我講咧？佢就覺得我未必會信啦，同埋你冇啦咁同我講啊。第一係嚇到你啦，第二就係你唔信啦，第三就係你可能會覺得佢黐線噶。咁跟住我就不以為意啦。跟住我咪都有諗過呢件事嘅，翻到去之後。咁有一日好攰，真係好攰。咁我瞌着咗啦。咁我瞓下覺嘅時候咧。跟住咧，我明明咧就叫我屋企人啦，因為我要做嘢。咁所以咧，我就叫佢話去到幾多點，你就叫我起身啦。咁嗰陣時係傍晚嚟嘅，好似都係 weekend 嚟嘅，因為我通常 weekend 先會翻，即係啲鐘數先翻公司做嘢。OK， 即係都係啲5、6點我喂，你6點我起身啦，我而家好攰，我瞌先。跟住好啦，我瞌到我諗大概6點啦。咁我屋企人真係話，喂，邊個起身啊？即係佢拱一拱我，喂，起身啊！跟住我就聽到嘅，我係想起身想擘大眼，我嗰陣時仲要側身瞓嘅，我記得全身喐唔到，掙扎咗幾分鐘，我聽到屋企人係咁拱我咧，我都喐唔到，我就好想講嘢，話俾你聽，喂，我全身喐唔到，唔知點解，我又擘唔到眼，但係我又講唔到嘢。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屋企人，我聽到屋企人放棄咗，即係佢嗌極都唔醒。放棄你係嘛？係由得你繼續瞓。因為通常禮拜6日咧，我就冇實際翻工時間嘅，只不過我未做完啲嘢，咁我翻嚟做，咁所以就冇話遲到啊、預成咁樣嘅。咁佢又冇理到我啦，所以就跟住，但係呢個時候之後聽到我屋企人啦就離開咗我間房，閂翻道門嘅時候，我就聽到另外有一把女人聲，同我講嘢，好似我耳邊同我講嘢。嗰陣時我都係掙扎緊嘅，都係喐唔到嘅，即係喐都喐唔到嘅，內心掙扎緊。跟住你嗰個係一個伯伯嚟嘅。吓，個女人變咗伯伯。個女人喺我耳邊，有個女人聲喺我耳邊講，我睇唔到嘢啦，我擘唔到隻眼。佢話嗰個人係一個伯伯嚟。哇！跟住我呆咗啦，好驚啦。跟住我又想掙扎啦。類似我聽完呢把聲之後，大概隔咗10秒，跟住我先喐得翻。咁跟住擘大眼見到個伯伯，見唔到乜都見唔到，即係起身翻工。但係我就會諗呢件事啊。咁但係呢一件事你出現咗之後啦，咁有冇解決方法呢？其實我就我就揾翻嗰個師傅親戚啦，親戚師傅就叫佢佢袋住咗道符啦，佢俾我嘅。咁之後咧就。又冇乜嘢咯，我又覺得，咁我亦都冇理到件事咁樣咯。喂，但唔係喎，嗱，你有冇向你屋企人求證過？係咪真係叫過你，然之後閂埋房門？有冇呢一下先？有呢一下嘅。有。咁但係我就分唔到究竟係我仲係發緊夢定係咩？半夢半醒。即係咪嗰啲所謂嘅半夢半醒啦？因為你都知道啦，即係你又攰啦嗰一日，攰嗰一日，即係因為我好少瞓晏覺噶嘛，嗰日瞓晏覺，咁所以冇理由會咁樣噶嘛，即係，所以我自己都其實都好困惑嘅呢一個位。係，咁我咪是但啦，咁你俾到符我咪俾到符我袋住咯，咁攝多樣嘢喺度嘅啫，對於我嚟講係咪？係啊，咁亦都冇乜嘢影響嘅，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奇怪，點解個女人聲同我講話，嗰個係個伯伯嚟嘅？就係咁。哇！你呢單嘢都值得深究一下喎，真係。係噶，係好奇怪噶。咁即係呢個你可以當係唔知係咪所謂俾鬼砸啦。咁但係即係好奇怪嘅。我其實都俾鬼砸過幾次嘅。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我有啊，成日噶。你成日嘅，但係即係你都知有個科學嘅解釋噶啦。我知科學，但係有時我就覺得究竟係咪自己嗰個係夢境嚟嘅咧？因為有一次咧，我又係瞓下覺咁，跟住之後咧就成身喐唔到。咁但係咧就出面屋企個電話響啊嘛。係個電話響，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想起身去聽，但係聽唔到，完全起唔到身。
咁跟住之後嗰陣時就係又一次俾鬼責啦，哎呀又成身啲肌肉未喐到啦，就係個腦醒啦。嗰陣時係咁樣去諗噶嘛，我係。咁跟住之後咧，我唔理佢啦，跟住繼續瞓翻落去。跟住之後咧，起身啦，醒，因為你通常呢啲時間咧，你唔理佢一陣咧，佢自動可以喐得翻噶嘛。咁跟住之後再恰一恰，跟住就一醒咗啦。跟住之後咧就再即刻爬起身啦。跟住發覺係冇 miss call 嘅。係啦，咁我嗰陣時喺度諗，會唔會我自己係發夢，以為自己係醒咗，但係起唔到身呢？令到我有咁嘅疑問啊，開始。所以我啱啱先會問你話，點解你有冇向你屋企人求證過，係咪真係有嗰一個情景出現啊？其實我係試過有一次咧，即係都唔止1-2年前，我都唔知係咪半夢半醒定咩，但係嗰個感覺好真，好驚啊！即係咧，我有一次咧瞓唔着啦，有一段時間我成日失眠咧，好夜瞓。咁啊，通常喺個廳度瞓嘅，變咗喺廳度咧。即係開住電視睇下電視攰，咁啊熄咗佢，咁啊喺個梳化度瞓咁樣。咁有一次咧，我就開住電視瞓啦，咁跟住我唔記得熄電視，我真係瞌着咗。跟住到我醒翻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個心勁寒喎，唔關播唔播鬼片事。雖然有陣時真係會播鬼片，但係我係唔驚嗰啲嘅，真係我睇嗰啲冇感覺。哇，喐唔到啊！好似真係，即係我頭先同你講嗰種係掙扎喐唔到啦。即係好似俾人撳住咗、綁住咗咁。今次係好似有個人壓落嚟咁。跟住壓落嚟啦。我又係掙扎喐唔到，但我擘得大隻眼。哇！我擘大隻眼見到3個綠色嘅我都唔知點講，綠色嘅人影咧喺我個天花板嗰度。即係個窗台嗰度，你呢個仲勁喎！哇，係啊，呢個，但係我都冇同人講過呢個。即係咧，我張 sofa 咁，我喺張 sofa 度啦，咁我對住當然係電視機啦。咁我一邊咧就係我一邊咧就係個窗啦，咁就廳嗰個窗，另外一邊就係另外一個廳仔咁樣。咁我隻腳咧就向住，即係我張 sofa 度瞓啊嘛，隻腳就向住個窗，個頭就其實就係喺即係另外一邊啦。咁跟住我側身瞓就望住電視咁，好爽咁樣。好舒服咁樣喺度睇，跟住咧就係一擘大眼就見到窗嗰邊有3個，即係好似喺窗嗰度入嚟咁樣啦個感覺。人影綠色嘅，哇！係類似個我見到個因為我睇唔到個樣，唔知點解。即係但係咧，佢哋係中間，即係有3個影，咁我哋3個企埋一齊嘅，中間嗰個特別高，隔籬嗰2個咧就矮啲，即係好似中間嗰個勁啲咁樣啦，真係噶。咁跟住。喐唔到，跟住就係見到佢喐唔到，係咁喐唔到，哇！我心諗哇咩嚟噶咁樣，跟住即係咁我開始，但係個心咧係好唔舒服嘅，唔知點解，咁跟住算啦，咁我好驚啦，咁我咪匿埋眼咯，咁因為我係點解冇同人講，係因為我唔想嚇親你屋企人，就係因為發生喺，因為我已經係屋企人入邊最大膽嗰個嚟啦，係啊，咁我冇理由嚇親我屋企人噶嘛，咁我亦都嗌唔出聲啦，乜都做唔到啦，咁跟住我咪唯有匿埋眼咁樣，即係眯住隻眼。即係話喂，快啲完，跟住點知瞓着咗，因為我係扎醒咗咁，跟住瞓翻啦，跟住又冇事喎。之後我都如是者，即係我都有喺個梳化度咁樣，係冇一件事發生，冇啊，哇！真係解釋唔到。其實咧好多呢啲嘅情況咧，我都唔知係半夢半醒定咩啦，呢壇嘢又係。其實即係嗱，雖然話我哋日日住喺嗰間屋企啦，但係有好多時候咧，係突然間有1-2幕係好難解釋嘅，係往往都係發生喺屋企嘅。但係有陣時係瞓覺嘅時候，所以有陣時，我都唔知真定假咁樣，純粹一個分享啦。係咁就你又覺得信不信又由你啦。但係即係呢個係我少少嘅經歷啦，亦都係即係 Dylan 散嘅少少嘅經歷咁樣啦。咁但係今日咧時間差唔多啦，呢個時候都要同大家講拜拜。咁呢個古仔呢，就喺我諗係我10幾歲嘅時候發生嘅。咁嗰時呢，就啱啱係7月14之前。咁嗰時就係約咗個朋友啦。咁我哋就諗住放學之後就想去屋企度整下嘢食啊咁樣樣嘅。咁有嗰個係男同學嚟噶。咁我哋其他朋友都未嚟到。咁但係呢，我哋就諗住想去準備先。咁但係呢，當沿路行完去到佢屋企，跟住我就突然間問佢啦。咦，外面條街咧有好多人啊！我見到啲人咧喺度燒嘢啊，又撒溪錢啊，乜就嚟7月14噶啦，咁快咩？跟住咁我個朋友就話係就嚟7月14啊，不過我一個人都見唔到喎，條街好靜喎。咁其實嗰時應該係下晝，我估4點零左右嘅時間嚟嘅。咁但係我就見到唔係喎，好多人喎。
有啲人着白色衫嘅，跟住啲溪線喺上面咁樣飛落嚟，我話點解都會見唔到？佢話真係冇，你眼花。然之後講完之後，我就個拗住個頭啦，咁我就行去佢窗邊度望住外面，咁嗰度呢就有一座山嘅，咁嗰座山上面有好多個山墳，跟住我就望住個山墳，講完之後我話吓，咁唔通我見到，跟住我就突然間暈低咗啦。哦，當時你係暈低咗嘅？係啊，跟住我突然間暈低咗，咁喺呢個過程入面呢，佢見到我呢反眼。同埋我會不斷大嗌啦，隻手不斷咁樣揈喺度掙扎，唔好埋嚟啊，唔好埋嚟啊，走開啊，咁樣樣，我係咁嗌。咁佢即係到後來佢問翻我，其實見到乜嘢呢？我喺嗰段時間呢，我係失去知覺嘅，就好似係發緊夢咁樣。跟住呢，我喺入面呢，我係見到一條好窄嘅樓梯，喺最頂嗰度呢，就係一點光。咁但係側面呢，我一路要行上去啊，好黑㗎，就好多隻手係咁掹住我膊頭，掹住我手，跟住呢，我就不斷大嗌，係咁拱佢哋，唔好埋嚟啊，走開啊，走開啊，唔好捉住我，咁係咁尖叫。跟住呢，我個朋友見到我係反眼噶嘛，咁佢哋係捉住我嘅手，佢好驚啦，就問你咩事啊，伊娜，你快啲醒啦咁樣樣。然之後呢，佢係咁熬我，突然間我一刻咧好大聲咁樣尖叫，走開啊咁樣樣。跟住我就一手將佢推開咗，跟住我個朋友呢，直情俾我推開咗成2-3米以外啊！佢個身撞咗埋個牆嗰度，然之後佢就即刻衝翻過嚟扶我啦。因為我好大力拱開完佢之後呢，我擘大眼望住佢，之後我就好似冇晒力咁瞓低喺地下度啦。跟住我嗰時呢，就成身都震晒啦，同埋係咁飆冷汗，仲有不斷咁樣喊啊！啲眼淚係咁流，停唔到。但我唔知點解喊，咁呢樣嘢就呢個等我回復翻個過程都成半個鐘。咁其實呢件事呢，過咗之後呢，佢唔係就咁完結。我諗大約可能我唔記得係咪1個月以內嘅事嘅。咁就係嗰排我成日唔舒服啊。咁第一次去做 body check 啦，咁我媽咪陪我去嘅。咁就遇到係啦，個醫生就話要抽血啊，太太你出一出外面啦，咁樣樣。咁喺抽血嘅過程入面呢，我就係突然間覺得頭暈啦，然之後呢，我就失去知覺啦。我見到嘅嘢同之前見嘅一樣咯。咁而醫生見到我做乜嘢呢？我又係不斷大嗌啦，把聲線都佢話幾 man 下嘅，即係我會大聲走開啊咁樣樣嘅，同埋我會推開佢哋啦，係咁揈開手，但其實我唔知㗎喎呢啲嘢。咁佢哋就話呢，嗰時幫我抽緊血噶嘛，支針仲插住喺我手度嘅。所以當我喺度揈手嘅時候呢，佢哋就好驚我會整親。都危險啦，當時。係啦，咁就即刻另外有幾個男護士啦，2-3個就走過嚟掹住我，掹住我手，捉住我。跟住，但係我就不斷大嗌啦，喺度揈開手，走開啊，唔好埋嚟啊，唔好掂我啊，咁樣樣。跟住當我一揈嘅時候呢，我係將4個男護士推開咗咯。跟住之後我就醒咗啦。一醒咗之後呢，我係大嗌啦，咁我就開始冇力啦，同之前一模一樣，會係飆冷汗啊，不停喊啊。咁喺呢個時候，我媽咪就應該聽到我大嗌，所以衝咗入嚟，同埋咩事啊咩事啊咁。咁呢個時候，即係正常醫生呢，即係佢會覺得呢啲係應該科學可以解釋到嘅嘢嚟噶嘛。係。咁嗰個時候，個醫生就同我媽咪講，我哋而家啲人就送佢過去做呢個心電圖啊，檢查其他嘢啊。醫生都會有咁嘅講法，好奇怪，因為個醫生都講佢話佢唔係發羊吊，我哋 check 過晒，佢冇任何問題，佢好正常。好正常。係啊，但係就唔知道點解佢會咁突然間好似個男人咁好大力咁樣樣咯。其實你當時即係掙扎嘅時候啊，你話有3、4個男護士啊，嗰段時間你自己覺得係咪？你自己嘅力量啊，定係有第二啲靈體啊喺你身上高，所以你先有咁嘅力量呢？我諗應該係有第二啲靈體喺身上高，可能係，因為我自己平日係一個好冇力嘅人嚟嘅，即係有時商場嗰啲玻璃門呢，我都唔係好夠力推嘅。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係根本係冇可能可以推開4個男護士咯，佢哋係大力捉住我嘅，仲要支針呢，醫生話最後支針係攣咗嘅，佢俾我睇。係啊，咁呢個就係你嘅親身嘅體驗。係啊，咁但係過後呢，
我哋就冇去揾嗰啲神婆嘅，因為我媽咪佢哋都唔信呢啲啦。咁但係就佢哋都會拜觀音保平安嘅。咁所以就去咗拜觀音，就俾咗個觀音我帶住啦，同埋一個嗰啲平安符啊。咁過後就冇事啦。咁其實以我所知，有好多即係好多人都會忽然之間會經歷到呢啲咁嘅事嘅。即係有第二啲人嘅說法就係話，人可能有時運高時運低嘅時候就會遇到呢啲咁嘅嘢。你覺得認為係咪呢？我覺得都可能係嘅。咁同埋啱啱嗰個時間又喺7月14，即係人哋話鬼門關大開嗰段時間。咁我唔知會唔會係行過某啲路邊見到啲乜嘢，可能唔小心踢到啲嘢，啲人都話有可能嘅。咁但係其實我唔知關唔關事啦，因為我好細個嗰陣時就聽屋企人講翻話，我有一次去食物中毒嘅 BB 嘅時候，咁我爭啲冇命。最後係由幾個醫生即係搶救翻我醒翻嘅。咁所以我唔知關唔關呢樣嘢事。有啲人就話死過翻生就有機會見到咯。但係呢樣嘢係我一路會有見到一啲嘢，係大約10零歲左右啦。但係再大啲就開始見唔到啦。其實我覺得呢啲呢，只係我覺得係一個人生嘅經驗嚟嘅。因為譬如話你之前遇到呢啲咁嘅經歷。無論佢係真定假，就算依家再來臨嘅時候呢，你都會心裏有個準備咯。即係唔會比以前更加危險啊嚴重咯。係嘛？但其實我覺得都會驚噶。會驚就一定會驚噶啦。但係你曾經有咁經驗呢，我覺得即係會即係淡定少少咯。今晚好多謝阿伊娜俾一個咁寶貴嘅靈異嘅人生經驗俾我哋。下次希望你能夠再俾多另外一個靈異嘅故事俾我哋，可唔可以啊？好啊，冇問題。咁今晚多謝晒你先。好 ，thank you。多謝。更多靈異故事，敬請關注 YouTube 平台發明人間，亦都可以成為會員支持平台㗎。下次見。南無阿彌陀佛耶，多多切多耶，多利耶陀阿彌利多，婆毗阿彌利多，悉达婆毗阿彌利多，毗迦兰帝阿彌利多，毗迦兰多，切弥切切诺智多，迦利娑婆诃，毗迦兰多，切弥切切诺智多，迦利